葉醫生啊，係以我所知咧，其實男士咧喺性功能嗰方面咧，都會向你哋泌尿專科求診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呢個咧都係一個幾常見嘅問題嚟嘅。我哋咧都會遇到好多男士咧，佢喺性功能嗰方面咧係有問題。係。咁我哋最常見咧就兩大類咯。我哋就係講最常見嘅就係勃起功能障礙啦，即係話佢嗰個勃起會唔會有問題，嗰個男士器官會唔會夠個足夠嘅硬度？咁咧以前咧我哋就叫陽痿啊嗰啲，但係而家咧就較為實名啲咧，就係講勃起功能障礙。咁另外一個咧，我哋都幾常見嘅咧，就係我哋講嘅早泄啦。就係我哋而家講嘅叫做控射障礙啦。咁呢兩個咧就都幾常見嘅問題。講咗勃起功能障礙先啦。如果喺40到70歲嘅男士嚟講咧，差唔多有1/3到一半咧係會有某程度嘅硬度嘅問題嘅。咁佢呢啲男士咧就會喺個性生活上邊咧就會感覺到困難啦。咁咧就未必可以完成得到一個正常嘅行房。咁早泄咧都唔少嘅喎。咁我哋講緊咧平均年齡咧去到有20%嘅男士咧係會有呢個控射障礙呢個問題嘅。咁所以咧兩個咧都係幾常見嘅性功能障礙嘅問題嚟嘅。咁有啲咩治療嘅方法㗎？嗱。首先講咗呢個勃起功能障礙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就喺大概20年前咧，就已經開始有呢個威而鋼呢個藥物出咗啦。咁咧就好神奇嘅藥物，咁咧就係令到咧嗰個男士嗰個器官咧嗰啲血管咧嚟到膨脹。咁咧係一隻好特別嘅藥。咁咧佢就對身體其他血管咧就冇乜影響嘅。咁咧就通常我哋就話口服藥物先啦。咁個成效率咧就去到成80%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咧就仲有其他嘅藥物嘅，就唔係淨係威而鋼嘅。咁啊仲有呢個西利士啊、諾威大啊，咁同埋一啲新藥叫 Spidra。咁咧呢啲藥咧都會係有不同嘅作用，有不同嘅副作用。咁但係咧都係相當安全嘅藥嚟嘅。咁我頭先講過咧，就到80%啦。咁如果有一啲男士即係個反應唔好嘅話咧，咁我哋先考慮咧用一啲舊嘅方法，用打針啊，或者用真空氣啊，咁呢啲咧就可以幫助到個男士，係啦。咁如果講翻早泄或者控射障礙咧，咁其實咧佢就唔係一啲特別嘅問題嘅，只不過咧就係嗰個男士器官咧過度敏感，咁就最重要咧就係如果醫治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係要食藥去到處理嘅。咁又係食一啲係可以提升呢個血清素嘅藥咧，就可以咧幫助咧嗰個延遲呢個射精㗎啦。咁葉醫生啊，食呢一啲藥物咧會有啲咩副作用㗎？任何藥物都有副作用嘅。咁但係咧呢啲藥咧，佢嘅副作用咧，第一就係唔高，第二咧係好輕微嘅。我哋講緊係譬如你話係食一啲勃起功能障礙嘅藥咧，咁可能會有少少面興面紅啊，好輕微嘅頭痛啊呢啲咁樣。咁你話如果係早泄嘅藥物咧，咁有一啲男士食咗咧，就可能會有輕微嘅作悶啊，或者係輕微嘅頭痛咁嘅情況。但係呢啲咧，通常咧嗰個藥你一過咗就冇問題㗎啦。咁聽落都好安全喎。係相當安全嘅。民間咧好多誤解咧，就以為又會引起心臟病啊，又有咩其他好多嚴重嘅疾病咧，其實係一啲誤傳嚟嘅啫。咁我想問咧，呢兩個疾病咧有冇得預防㗎？其實咧勃起功能障礙咧，通常個成因咧係生理嘅，即係話糖尿病、高血糖破壞神經破壞血管，膽固醇高塞咗啲血管，咁咧引致嗰個血咧去流去嗰個男士器官咧係減少咗。咁所以咧係可以預防㗎。即係話你如果係有糖尿病、有血壓高，你及早治療啦，同埋咧保持身心健康、多運動咧，食呢個低膽固醇嘅食物咧，咁可能咧會對你嗰個男士功能咧嗰個保障咧係大嘅。咁至於你話早泄咧，就難講啲啦，因為咧佢係一個身體嘅神經系統嘅構造，咁咧就較為咧難去可以預防嘅。